萬眾期待冠軍戰，竟然俾兩隻手指搞掂。女子重量級冠軍戰，兩個巴柔黑帶反而拳腳行先。更大鑊係女子重量級冠軍戰，冠軍麗姐去咗邊？大家好，歡迎嚟到熱鬥技研社嘅 MMA 賽事簡報環節，熱鬥 offline， 我係 Anthony。喺阿布達比舉行嘅 UFC 321賽事，坐正重量級冠軍寶座嘅 Tom Aspinall 對戰 Ciryl Gane 已經喺美國時間10月25日完成啦。對於 Tom Aspinall 如何歷盡艱辛坐到呢一個冠軍位，我諗大家都知㗎啦。但係想我哋講嘅，記得留言話我哋知，我哋早一集俾你哋。反而今次賽前想講嘅係女子 Strawweight 冠軍位置，做乜又懸空咗啊？話說現任女子重量級冠軍嘅張偉麗，自從2019年贏咗條重量級冠軍腰帶之後，斷斷續續都喺呢個量級做咗近6年霸主咯。同佢同期同量級嘅大名選手都俾佢打過晒，又進入獨孤求敗嘅狀態。加上不經不覺，麗姐都已經36歲啦，再叫佢大幅減磅打比賽，又真係太辛苦喎。於是喺半推半就之下，麗姐嚟個女子版我獨自升級，升榜喺11月挑戰女子 Flyweight 現任冠軍子彈姐 Valentina Shevchenko。由於 UFC 今年開始新玩法，冠軍升榜打第2個量級，原有冠軍位置就要懸空出嚟俾其他選手爭。結果白老闆左揀右揀，喺重量級入邊就揾咗排名第1嘅 Virna Jandiroba 同排名第5嘅 Mackenzie Dern 爭呢條冠軍腰帶啦。講翻5場 main card 賽事，3場頭盤，第1場 Light Heavyweight 嘅比賽，阿薩馬穆薩卡洛夫喺第1回合一個右直拳成功 TKO 咗 Alexander Rakic。第2場 Heavyweight 嘅賽事 Jailton Almeida 雖然有7次剔單，但仍然以 split decision 輸咗俾整體揮拳比較多嘅 Alexander Volkov。第3場 Bantamweight 嘅比賽 Umar Nurmagomedov 以全場11次剔單主導整場賽事，最終以 unanimous decision 贏咗差啲一下失狀 KO 到佢嘅 Mario Bautista。以上3場賽事，如果大家想我哋詳細講多啲，記住留言話我哋知，我哋盡快補翻俾你哋。跟住係當晚第1場冠軍戰，女子 Strawweight 比賽兼 Co-Main Event， 由2位巴西選手，排名第1 Virna Jandiroba 出戰排名第5嘅 Mackenzie Dern。自2020年12月 UFC 256之後，兩位英雌再次碰頭。雖然兩個都貴為巴柔黑帶，但今場打法都係偏向立技居多嘅。Virna 嘅打法相對大開大合，但出拳踢腳都好應棍㗎。有時見轟到對手幾拳，就以拳開路，立即剔單哚姐落地下。全場9次成功剔單，防剔單率達到 75%， 就知 Virna 乜嘢料啦。反觀哚姐全程意外地以 striking 為主，無論上前 1-2 jab 定係避開 Virna 出拳嘅時候立即 counter， 全部都有板有眼。即使俾 Virna 帶咗落地下，哚姐都唔會放棄，喺下位繼續 hammer fist 攻擊 Virna。如是者大家5個回合互有攻守，打得相當接近，最後都要勞煩3位裁判判定啦。結果裁判嘅比分都反映到賽事嘅緊湊啊！2位裁判比分48-47，一位就49-46。賽事以 unanimous decision 一致判定哚姐勝出，新任女子重量級冠軍又誕生啦。打完場比賽 ，DC 上台做訪問嗰陣，哚姐當然開心到飛起啦。哚姐話 ADCC、IBJJF 冠軍佢都攞過晒，今次攞埋條 UFC 冠軍腰帶就更加開心啦。不過哚姐話佢唔嫌多 ，I want more。最感人嘅時刻莫過於當哚姐個女女上台嗰陣，哚姐立即爆喊，仲除低咗條冠軍腰帶俾女女揦住添。大家對於呢場女子 Strawweight 賽事又有乜嘢睇法呢？留言傾下。當晚重量級冠軍戰兼 Main Event， 排名第1嘅法國好孩子 Ciryl Gane 火拼坐正現任冠軍英格蘭王者 Tom Aspinall。全晚萬眾期待嘅焦點大戰，點會估到咁樣結束㗎？賽事一開始 Tom 哥就諗住先發制人，逼搶進攻。Ciryl 當然唔肯跟住 Tom 哥嘅節奏啦，反而且戰且退打游擊，打中1-2下得手，又走開再揾機會。試過一個右直拳得手，轟到 Tom 哥爆咗個鼻。大家滿以為 Ciryl 嘅戰術成功，第1回合贏出10拿9穩啦。點知 Ciryl 臨完第1回合唔夠30秒嗰陣，一個左探手探過晒龍，中指同食指分別插咗入去 Tom 哥對眼度。
Tom 哥即時睇唔到嘢，權證都立即暫停賽事，睇下 Tom 哥可唔可以繼續。無奈過咗幾分鐘 ，Tom 哥都仲係表示睇唔到嘢喎。結果賽事喺第一回合4分35秒，權證宣布賽事為 No Contest， 雙方都叫冇贏冇輸啦。咁貴買飛入場睇拳，點知得出個 No Contest， 現場當然一片噓聲啦。賽後訪問時段 ，DC 上台訪問 Tom Aspinall 嗰陣 ，Tom 哥就好直白咁話：我真係睇唔到嘢啊，連打開眼都唔得啊 ！DC 都唔敢阻住 Tom 哥，快手送佢落台去醫院啦。另一邊廂插多咗嘅 Zero Guy 就表示 I feel sorry， 我真係冇心㗎。截至原稿呢一刻 ，Tom 哥已經喺當地醫院做咗 checking 同初步嘅治療出翻嚟啦，但係雙眼嘅視力都好似仲未完全回復喎。Tom 哥之後會翻英國再 check 清楚啲，同埋進行進一步嘅治療。白老闆亦都話到明，只要雙方狀態 OK， 佢會立即安排 rematch。不過大家覺得今次嘅 No Contest 事件係有心定無意呢？留言交流下。5場賽事嘅回顧就告一段落啦。再一次感謝各位同我哋重溫呢晚比賽啊！過咗繁忙嘅10月份，下一場嘅 Pay-Per-View 賽事 UFC 322將會喺美國時間11月中上演，4個冠軍人馬爭奪2個冠軍寶座。Welterweight 冠軍戰，原輕量級霸主 Islam Makhachev 可獨自升級，硬撼現任 Welterweight 冠軍 Jack Della Maddalena。女子 Flyweight 冠軍戰，子彈姐 Valentina Shevchenko 迎戰升榜嘅 Stirrweight 冠軍張慧麗。到時我哋再同大家睇下邊個最終攬到條冠軍腰帶。當然中意呢條片記得幫我哋 like、comment、share， 仲有 subscribe 我哋熱鬥技研社嘅 YouTube channel，click 埋隔離個鐘仔，咁我哋有新片就可以立即通知到你啦。有你哋嘅支持，我哋先有動力繼續做落去。密切留意熱鬥技研社，我哋下次見。